是非題到底有啲乜嘢嘅技巧要寫呢？第一，我哋要逐一找證據，你要逐個選項幫我喺文章揾到相應嘅字句，證明佢係啱定錯，你先揀。第二樣嘢，我想你哋要幻想呢個被害妄想症。出卷個老師佢會用啲相同或者相似嘅字眼去到陰你，例如呢個啦，邊一個唔係本文提及嘅內容啊？作者對菠蘿包有特別嘅感情，呢個我哋點樣揾啊？我好珍惜每一個麵包，特別係菠蘿包蘊含住我嘅懷念，所以呢個係啱嘅嘢，即係唔揀得。咁時間關係啦，我就唔再同你逐一慢慢揾啦。但係我想大家一齊睇下 D 呢個選項，作者嘅生日禮物係一個菠蘿蛋糕。幫我睇下以下呢位小朋友到底做得啱唔啱咯？唔知生日禮物菠蘿蛋糕，我揾到差唔多嘅字啊！巨型菠蘿包生日蛋糕啊嘛，所以咪揾到係菠蘿包蛋糕咯。我想問你，呢位小朋友咁樣做啱唔啱㗎？佢錯晒啦。嗰個係大嘅菠蘿包，唔係蛋糕。第二，佢再陰多咗呢一樣嘢㗎。菠蘿包蛋糕同菠蘿蛋糕唔同啊嘛，大佬，菠蘿蛋糕即係菠蘿整嘅蛋糕啊，大佬，兩樣都陰晒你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要揀嘅錯嘅答案啦。